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關於咧用 Gemini 啦，或者其他咧嘅 AI 嘅生成式嘅 AI 工具咧，都可以製作到網頁嘅噃。咁其實有兩個步驟啦，第一個咧就係用一啲生成式嘅 AI 啦，咁就可以做到一個網頁嘅程式碼先。然後咧第二步咧就係上傳到去 GitHub page 啦。咁我今日咧就主要咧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將我哋做好嘅網頁咧嘅編程咧就放上去 GitHub page，令到佢咧變成一個 URL 嘅 link 咧，就可以咧俾唔同嘅人同埋同學仔咧都可以瀏覽到個網頁啦。咁我哋咧其實首先咧就要有一個檔案啦，就係個檔名咧就叫做 index.html。咁我而家桌面已經有一個咧index.html 嘅檔㗎啦。咁咧我可以喺桌面嗰度啦 double click 佢打開，咁就會見到咧呢一個嘅網頁啦，係啦。檢查咗冇問題咧，我哋先至去 GitHub page 啦。咁我哋首先啦，咁可以咧喺瀏覽器搜尋 GitHub 嘅網站啦，入到去 github.com。咁首先嗱，就要先登入嘅啦，我呢度登出咗先，係啦。咁如果係有 account 嘅，咁就直接咁 sign in 啦。如果冇嘅話咧，就 sign up for GitHub，咁就已經可以啦。咁而家咧，我就先登入返我嘅戶口先。咁入到去之後啦，咁其實咧，我哋要上傳呢一個嘅 HTML 檔案咧，去到整一個網頁咧，我哋要先咧開咗一個咧叫做咧 repository 先嘅。喺右上角呢個 icon 撳咗落去之後，咁就會有一個 repositories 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我都整咗好多個 repository 嘅。咁如果大家新開 account 咧就未有㗎。咁我哋咧撳到入嚟之後啦，點樣加一個新嘅 repository 咧？右上角有個加號，有個向下選單create new 嘅向下選單，撳一撳，然後揀翻第二個 new repository。揀好咗之後咧，我哋呢個 HTML 檔咧，究竟咧係關於咩主題？你可以先幫佢改個名，咁就要同翻你呢個戶口入邊咧，其他嘅 repository 個名要唔同嘅喎，係啦。咁譬如嗱，我今一次咧，其實就要做一個咧關於光合作用嘅介紹嘅網頁啦。咁所以咧，我就改咗佢嘅 repository name 咧，就係做 photosynthesis 啦。改好咗之後啦，碌到落去下邊咧，我哋會見到configuration 個 visibility 咧，其實見到係 public 咁就可以啦。咁就變咗咧，所有人咧可以上網都可以透過 URL 咧就睇到你個 repository 啦。OK 之後咧，我哋撳 create repository。好，入到嚟呢度啦，左上角咧就會見到啦，我哋嘅戶口名啦。跟住斜間咧就係你個 repository name 啦。咁我哋咧就要下一步咧上傳翻咧我哋嘅檔案入去呢一個嘅 repository 啦。咁我哋喺個 quick set up 藍色呢度啦，就會有得揀 uploading an existing file。咁我哋撳一撳，撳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咧上傳咗個檔案上嚟呢個網站先。咁就撳 choose your files。然後咧，我就會揀翻咧頭先咧我哋嘅 index.html 檔，撳打開，完成上傳之後咧，呢度會見到啦。咁睇下係咪我哋要嘅檔案先 index.html。如果唔係嘅，就撳交叉再重新上傳過啦。然後碌到落最底啦，咁你會見到啦 add files full upload。咁呢度咧就已經加咗啦。咁我哋就撳 commit changes， 咁咧就代表完成咗上傳檔案呢個程序啦。撳咗之後咧，你會見到啦，我哋呢個 repository 入邊咧就會有呢個 index.html 檔喺度啦。
咁第二步啦，咁其實我哋就要令到我哋咧個GitHub 就呢個網站咧係要喺 GitHub Pages 嗰度咧係開㗎。咁究竟喺邊度有個 setting 可以俾我睇到 GitHub Pages 嘅 URL 啊，同埋啲設定點做咧？咁就喺翻上面呢度有一個 settings 嘅掣，我哋撳一撳，然後咧去到 Pages 啊嚇，左邊呢度有個 Pages。咁去到 Pages 咧，咁其實咩係 GitHub Pages 咧？GitHub Pages 咧就係愛嚟咧，俾你可以整一個你個人化啦，或者你公司嘅，或者你 project 嘅網頁啦，就係喺一個嘅 GitHub 嘅 repository 入邊。咁我哋 build 同埋 deploy 嗰度咧就有少少嘅 setting 要做嘅喎。咁個 source 咧就唔使搞啦。deploy from a branch。咁但係個 branch 咧，我哋就要由 none 就喺向下選單嗰度揀翻做 main。撳完之後咧就撳 save。咁呢個時候咧就會顯示咗個名咧就寫住 GitHub Pages Source Saved。咁通常啦，我哋save 咗之後咧，其實都可能要等一等啦，先可以完全咧係可以開到呢個 GitHub Pages 嘅。咁我哋而家咧上傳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去翻左上角嘅 General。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咧叫做 repository name 咧係可以自己改嘅嚇。咁如果你覺得photosynthesis 我唔中意，我想改其他名喎。因為呢度咧其實之後咧我哋喺個網頁咧都會顯示翻呢個 repository name 喺我哋嘅 URL 嗰度嘅。咁所以如果需要改咧，我哋就撳呢個掣。咁然後咧改好咗譬如啦，我 photosynthesis 我而家係第一個 version 啦，咁我 _1 有撳 rename。係啦，佢 verify 咗係冇用過咧，咁就 OK 啦。等咗一陣之後咧，其實咧你喺個 GitHub Pages 呢度咧會喺最頂呢個位置會見到有 Site is live at 呢一個網站啦。咁我哋可以試下開唔開到嘅喎，撳 Visit a Site。咁咧就成功咧係可以咧將我哋呢一個 HTML 檔案咧擺上 GitHub Pages，然後咧就做咗一個嘅網站啦。咁呢一個嘅 URL 咧，咁大家咧係可以 copy 啦，就係 share 去唔同嘅位置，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嘅account 名啦，然後就 GitHub.io 咧就冇得改嘅。咁跟住呢度咧 photosynthesis 咧嘅位置咧，其實就係喺咧我哋頭先 general 呢度有個 repository name 咧出現嘅，係啦。咁如果你想改咧，其實可以喺呢個位置改翻，咁就可以啦。咁今日嘅教學咧就係去到呢度。